係有咩事啊嘛？喂，阿江，咩事啊？阿江醒返啊！江，江，阿哥，邊個？係我啊！你想點？阿寶係你表姨甥，又係我好兄弟，咁都唔值得我哋好好地咁傾兩句。你一個入嚟。同我企喺度。阿寶啊，仲後生，唔識咩叫世途險惡，先俾人困。你究竟想講乜嘢？唔想講阿寶，咁我哋講下生意啦。我同你冇生意好傾。你俾阿寶屋企嗰20萬，唔係一筆收買人命嘅生意咩？老魏，阿沙都知你爛到透噶啦。如果唔係，點會劈低你帶埋你仔女走啊？唉，阿沙就係一個好女仔嚟，稱得上人見人愛。收聲！個個都想娶佢，但係佢又揀咗你。唉，你估佢依家有冇後悔咧？嚇！或者我揾佢傾下偈先。你咁？你俾阿寶佢阿媽20萬，就等佢仔認罪，結果你係害死咗阿寶。但係你又唔敢揾差佬，因為你俾差佬隔扯，你憎差佬啊！但係我得，我可以去篤你，仲可以去攞獎金添。阿 Sa 係舊城區嘅人，你娶咗佢，咁即係自己人啦。自己人一定會互相照住嘅。你咁蠢都應該聽得明啦。我就諗住送份大禮俾韓灰龍，你手腳唔好咁立。我份人急起上嚟，都唔知會做啲咩出嚟。阿哥，醫生啊，佢聽唔聽到我哋講嘢㗎？佢聽到嘅，但可能未必即刻理解到。阿哥，我係你仔啊！你冇事就好啦。阿爸都好擔心你㗎，你仲記唔記得發生咩事啊？你揸住部電單車咧，有人開車撞你㗎，你仲記唔記得啊？你係咪有嘢想講啊？阿哥，你認下我阿哥，你昏迷咗半個月㗎啦，阿哥。你冷靜啲先啦，佢啱先醒返，你完全恢復係需要時間㗎。唐姑娘講得啱，
對病人唔可以操之過急，大家俾啲時間佢啦。慢慢嚟啦吓。Sorry， 係我激動咗。父母對子女嘅愛係唔需要懷疑，但係呢種愛令到被告罔顧法紀，鼓勵個仔喺學校欺凌同學，導致無辜嘅人命傷亡。事後唔單止想毀滅證據，仲想嫁禍其他人，逃離刑罰。就算配合調查，主動向受害人嘅家庭作出賠償，亦都無法彌補所造成嘅傷害。本席相信，被告作為一位母親所作出嘅行為係可以體諒，但唔可以原諒。你必須要為你作出嘅行為付出代價。判決並非只係對被告嘅懲罰，而係希望令到類似嘅悲劇唔會再發生。本席宣判，被告黃娟4項罪名全部成立，依例判決5年監禁。阿哥已經醒返啦喎，你唔開心咩？淨係醒返，都仲未做到嘢。醫生講咗噶啦，一定會好返，時間問題啫。時間就係問題。點解今次我由得佢哋審，判我入嚟都要坐監？因為我一走，我呢幾廿年打嘅江山就會冇晒。甚至益咗一隻癲狗程長榮，我應承坐監，就有人可以領功，有人可以攞着數，我同佢哋咪就係坐埋一條船咯，啊！全部都係交易，交易唔係講公平嘅，要贏唔係你有幾勁。係要睇下邊個最冇底線。你係狼，但係比你阿哥，你阿哥比你更加狼、更加賤。你兩兄弟可以拍住上，但係做衰嘢係要你阿哥去做。只要阿哥好返，我點都得㗎。搞你阿哥，即係搞我哋韓家。你殺咗咁個偷車仔，你咪俾啲直狗嗰隻癲狗去搞事。你喺阿哥喺醫院呢一段時間，嗰隻癲狗一定搞事，但我哋要企硬，但係唔可以傷元氣。知啦。我好睇住你大佬，明白。哇，咁得意啊！中意邊個？揀個啊！
傾下馬山堡。唉，啲細路真係可憐，先得個18歲。我識佢老母好耐啦，今朝早仲見到佢，喊到對眼都爭啲擘唔開啊！係邊個做嘅？如果我知邊個做，佢依家已經幫阿寶墊屍底。佢係你舊城幫嘅人。我邊有幫派啊？住得喺舊城區嘅，大家都係一家人。我戚長榮特別中意保護啲細路仔。咁樣坐我度。俊仔，俊仔，俊仔，俊仔！你有小朋友未？呢個 Madam 問你嘢啊？你問 Madam 啊？案發當日朝頭早7點，喺邊啊？喺屋企，同我條女瞓喺張床嗰度。要唔要我描述埋啲細節啊？係咪想我拘留你48小時啊？身上面有幾多單 case， 你自己心知肚明。我求其攞一單出嚟，都可以撻起你。邊個懟冧阿寶嘅？你心知肚明㗎。我知就唔使叫你嚟啦。你拉咗阿寶，因為佢懟咗韓江。你認為佢哋會咁樣放過阿寶咩？你係話係馬山堡撞到韓江？你老闆唔可以向前扮晒嘢啊！你班差佬表面就懶正義，個底啊仲黑咁墨汁啊！係邊個做嘅？你清楚過我啦！喂，唔好太過分啊！戚長榮，點啊？你而家係咪要答我？如果唔係嘅，咁我走㗎啦。你同嗌走啊！行啦，起身，行啦！韓二少，一個阿姨唔夠，仲走嚟揾契媽。你有冇估下自己親生老母感受㗎？我真係驚佢喺棺材度啊，都瞓得唔安樂。你咁孝順嘅，今日留到下邊陪你老母做孝順仔。執生睇路行，呢壇嘢有排玩。喂，戚長榮，我玩啦。喂，阿威，佢哋帶走咗阿仔啊！咩話？係戚長榮，我原來佢手下嘅車。阿莎，你唔使驚，你而家翻屋企鎖個門睇住個女，細佬佢唔會有事嘅，我會帶佢翻嚟。阿威，你等我啊！戚長榮，你有本事就搞我，唔好搞我屋企人。老威，我咪講過我啲耐性好有限㗎咋，同埋我智爭係氹細路，氹多2氹啊，就想一巴巴咁升落去啊！要偷要搶，我幫你搞，你放咗我仔先。所以咯，邊個話我哋冇生意傾啫？咁咪傾成咗咯。Madam 好快就過嚟。有冇紙啊？
仲未開始就自己寫公詞啊？我睇住戚長榮走咗喎，點啊？個臭甲滿晒，裝佢唔落啊？你俾啲有用嘅料我咪開多間房招呼佢咯。撞我高嘅犯，咪俾你哋換咗倉咩？疑犯叫馬山寶，唔係，而家應該改名叫槍擊案死者馬山寶，因為你阿哥韓江，你有充分理由殺馬山寶。咩得嘛？如果你哋有啲咩證據咧，就唔會淨係拗翻嚟問話啦。而係大半夜叫一班飛虎隊過嚟撻我翻嚟，唔使等大半夜啦。你咁想坐監嘅，我隨時送你入去坐都得。我警告你，唔好搞大件事。你唔係你阿哥，亦都唔係你老豆，唔好搞到自己咁難睇。我要所有血腥暴力即刻停止。嗰個馬山寶啊，你肯定佢就係撞我哥嘅兇手。如果唔係佢，點解有人要殺佢報仇啊？你哋啲差佬咁有本事，點解尋晚會俾呢個人入咗我嗰間病房？係戚長榮嘅人？唔係戚長榮嘅人。你肯定？舊城幫啲人，老遠都聞到佢哋身上枕除啦。教練，你揾我啊？秦一圍，我本來諗住就咁走，實在冇必要講再見。嚇？你嘅問題，你屋企嘅問題，我真係冇能力解決。我亦都唔想最後變咗係我嘅問題。你哋揾專家幫手。我走啦，唔使講再見。做咩唔開燈啊？冇講嘢。Close your eyes. Give me your hand, darling. I'm here. Come with me. 好啦，可以坐低啦。係啦，唔好擘大眼住啊！哇，咁靚嘅！嗱，等陣先啊，好快可以擘大眼啦。生日快樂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my Madam Tom, Happy birthday to you。許個願，吹個蠟燭。Thank you。喂，點樣啊？都係你幫我睇住佢，我盡快過嚟啊！做咩事啊？我咪查咗木棚區縱火案單嘢好耐嘅，
我一直懷疑喺間屋裏邊病死嗰係頂包，係應該有幕後黑手。咁而家點啊？我識得有一個人叫劉貓，我哋細個成日玩嘅。林顯就話咧，曾經聽過佢周圍吹噓話佢自己見過縱火案真兇，咁之後佢就離開咗豪港，唔見咗人。啱啱呢個電話就係有人話俾我知喺屯城嗰度見到佢。咁你仲唔快啲去屯城行啦？係啊，咁你生日啊嘛。生日幾時都可以慶祝啦，行啦。嗱，咁你都等埋我翻嚟先好切個蛋糕啊？點解？因為你唔等我翻嚟，你切咧佢會爆噶。OK。對唔住。黐啦，快啲行啊！對唔住。等我啊，好快啊，好快啊！就係呢個人想走入去韓江間房嗰度，邊個嚟㗎？你睇埋下一條片。咁咪同一個人？估唔到韓烈畫畫都幾靚。邊個嚟㗎？喂，唔似嗰啲古惑仔喎。梗係唔係啦。你識佢嘅咩？秦官，唐伯板嚟咗。哦，唐伯板，方便傾兩句嘛？坐。你唔係調查緊馬山保單案嘅咩？有線索啦。而家特別調查科跟進緊。我今次嚟係想問你其他嘢。你同你個仔最近點啊？仲有冇鬧交？冇事啦。咩事咧？前晚佢去過醫院嚟喎。我又聽唔到佢有唔舒服喎，你點知嘅咧？我就馬山保單案揾韓烈錄口供嘅時候，佢同我講有人曾經入咗佢阿哥間病房，於是我就去醫院嗰度調 CCTV， 結果見到呢個畫面。就呢張相嚟講，仲有呢張。秦官，我想知道點解你個仔會入咗去韓江間病房，仲要着住件醫生袍？呢張相望上去係有啲古怪，我翻去問下佢。呢一間係韓江嘅病房，撞到韓江嘅又係你哋架車，而家你個仔又要着住件醫生袍去睇韓江，你真係覺得當中冇任何關聯？我唔敢答你呢個問題，我翻去問下佢先。我嘅建議係，你應該即刻帶佢嚟警署，由我哋嚟問。當然你可以在場。打嘢啦，架車俾差佬扣咗。我知，差館通知咗我。佢哋點解要揾你啊？架車係你㗎。佢哋點解要扣起我嘅車？尋晚幫我哋揸走車嗰個僆仔，佢叫馬山寶，係我表妹個仔嚟。今朝啲差佬晨咁早就揾佢阿媽。咁啲差人做咩要扣起我嘅車啫？你點解要當咗架車啊？點解架車會係失車？喂呀，你唔好問我點解啦！我揾得你幫手，架車背後梗係有啲問題㗎啦。你話俾我聽先，佢哋點解要扣住我嘅車啊？唉，唔知阿寶係當客定係行衰運？佢撞啱戚長榮同韓飛龍兩班僆喺度開拖劈友，架車咧前後都俾啲差佬夾住，咁咪斷正。而家啲差佬咧要坐喺偷車同埋無牌駕駛。咁你覺得而家應該要點樣處理先啱？可以點啊？梗係保佢出嚟再算啦。佢同戚長榮有冇關係㗎？佢有冇前科？住得舊城區，同戚長榮唔多唔少都扯上啲罅啦。阿寶佢雖然係古惑仔，但係打家劫舍嘅嘢佢唔會做。佢係個好仔嚟嘅，點都要想辦法保佢出嚟。我揾個律師俾佢。佢而家咁嘅環境，咪應該要揾法援咩？周樂明律師。
以前係我啲學生嚟，佢會搞得掂。佢收幾多錢㗎？你好，周樂文律師事務所。喂，樂文啊，師傅，揾我做司機啊？我橫掂得閒，呢度水靜河飛啊。唔係，我想介紹個 client 俾你啫嘛。真嘅？係啊，尋晚發生嘅一單涉嫌偷車被捕。將會有個曹先生揾你嘅。曹先生？係，曹威儀，我俾咗你電話佢噶啦。師傅啊，我第一次自己接 case， 如果有啲咩問題，你會幫我噶嗬 ？OK， 當然啦，如果你有咩問題，你隨時揾我。師傅，拜拜。OK 啦，你再打電話同佢傾下。仲有，你最緊要通知你表姨生，律師未到之前，咩都冇講。呢啲你識噶啦，係咪？我知噶啦，咁我走先。巡官直接去法院，車我仔翻學校，跟住送我去東區警署啊！能夠為偶像服務係應該。小心揸車。知道。琴日先發生咗一單嚴重車禍，路面安全係要注意嘅。啱新聞先至喺度播緊啫嘛。警方對肇事逃逸案嘅調查，據聞已經有突破性嘅進展，但目前仍然未有相關消息透露，傷者仍然危殆。撞到人不顧而去，都唔知啲咩人啊，先至可以做啲咁陰質嘅事，唔怕俾雷劈嘅咩？停車！嚇！阿爸，呢度有巴士站，我想搭巴士。停一停車。冇事啊嘛？直接去差館。知道。先買個收音機。尋晚單嘢點睇啊？咁啊，爭女、爭話事、爭地盤呢啲，對於社團嚟講，不嬲都係家常便飯嚟嘅啫。我諗大 Sir 關心嘅應該係韓江 hit and run 單嘢啦，係嘛？咁情報科總督察阿石 Sir 有咩睇法啊？嗱，韓灰龍而家係入咗去踎啊，戚長榮肯定想借呢個機會坐大嘅。咁但係韓灰龍稱霸咗咁多年，戚長榮而家想喐佢都唔係咁容易嘅，而且會好麻煩。而上邊講求嘅2個字嘅啫，穩定。咁冇嘅，咪先俾啲甜豆啊韓灰龍先，放佢出去睇我個仔，等佢下下火，係嘛？之後啲嘢慢慢傾啦。至於開拖劈友嗰啲小事嚟嘅啫，咪當幫庫房慳翻啲伙食咯。但係韓哥覺得 hit and run 就真係要再跟下。報告大將，尋晚2個黑幫持械勾鬥，多人受傷，而且仲涉及刑事毀壞。咁至於係咪同韓江嘅車禍有特別嘅關係，依家仲喺度調查當中。唔使審啦，全部放人。放人？我哋尋晚查咗。呢個係命令，唔識聽人話。出去嗰陣，閂門輕手啲，係咪啊？喂 ，OK 喎，佢頭段同後段。Yes sir。巡官你真係好彩啊！啲人成日都話喺東區報失10架車，1架都揾唔翻。你呢架1晚就揾得翻。嚟你睇下，我哋揾到架車嘅時候咧，車頭燈同埋車門係有損毀嘅。如果報失之前係冇嘅話咧，就要 mark 翻低。報失之前冇嘅。咁你簽個名。例行公事嚟嘅啫。我哋揾到個僆仔㗎啦，冇牌揸大膽車，唔撞散你架車已經算偷笑。咁我可以攞翻架車未？得㗎啦。有冇帶車匙嚟？想唔想幫你 call 拖車？我有。巡官啊，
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嘅係咪盧偉德法官啊？好似係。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嘅話，隨時出聲。法院聖地，我哋都唔希望俾一粒老鼠屎搞臭。我盡力啊，不過都係有能者居之啫。唔該晒，拜拜。長官，攞翻架車之後，記得去驗車同埋換翻盞車頭燈，安全第一。唔該。做咩事啊？放鬆，跟住有節奏呼吸。啊！好啲未啊？你琴日做乜唔嚟睇比賽啊？行啦！教練，我唔記得帶 notes， 我走先。咁你可以想象到啦，唔該你喺度，出面幾亂，係咪？咁無謂牽一髮動全身啊嘛。慢慢嘆杯啡先啦，龍哥，俾啲時間我。咪你想嘅咪放你幾日假出去睇個仔先咯。班細嘅咪翻屋企唞下先咯，唔好搞到損手爛腳啊！乜嘢都未肯定，好嘥嘅。胡 Sir 啊，上頭有咩指示啊？將尋日拉翻嚟嘅人，無論係戚長榮定係韓灰龍嘅人，全部放走晒。咩話？拉咗3000人翻嚟，又傷人又刑毀，仲爆咗幾個之前唔知嘅白粉豆，你而家要我放人？你有見我飲咖啡咩嚇？胡 Sir， 你唔好學人同我遊花園啦。係飲咖啡嗰啲人決定㗎，佢哋話以和為貴，唔想節外生枝。唔好意思喎，石 Sir， 我哋東區警署嗰啲咖啡冇總部嗰啲咁好飲嘅。同大 Sir 傾得咁開心，過嚟做咩啫？韓灰龍個仔係人，死喺佢手上嘅就唔係人。你竟然同情佢同佢做交易？哇！咁你咁講啊，韓江咪仲抵死？咁唔通你又唔拉撞佢嗰個兇手啊？
我知你實嬲啊！喂，但係講好咗噶嘛，唔可以因為公事傷感情噶嘛，係咪啊？嗱，不過話分兩頭啊！如果你哋重案組咧需要我哋情報科幫下手嘅話咧，我係絕對唔介意貢獻一下我嘅私人感情嘅。咁我想請問，你咁樣係公私不分啦，定係公私分明咧？我咁講咧，意思即係話，只要係咩擔當你，咩都得。老地方啲。巡官，仲有半個鐘開庭噶啦。仲有啊，我想講，審官佢嚟咗。我退咗休噶啦，唔再係法官，我而家係以巡官外母嘅身份坐喺度。點解你唔通知我一聲，自己走咗上嚟嘅？咁即係我錯咗啦吓，我使唔使第日嚟過？冇事啦。啊，咁我翻出去先。坐啊，揾我有事啊？架車俾人偷咗，點解唔話俾我聽啊？架車係俾人偷咗，但係而家揾翻啦，費事驚動你啊嘛。架車係我個名登記嘅喎，家陣要運輸處通知我，我先知。Sorry， 我唔想咩嘢都係事後先知啊！你唔好忘記，蘭蘭嘅死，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喺我上庭之前，我哋唔好談論呢個問題好唔好啊？我淨係擔心啊，維維啫，你個工作又咁忙，架車俾人偷咗，邊個夠膽偷一個法官嘅車啊？維維佢 OK 啊，架車都揾翻啦。我真係趕時間，我哋再傾好嘛？Madam， 問唔到啲咩啊？嗰個僆仔死都唔肯講掂，舊城區人嚟嘅，有底，偷過車，似係戚長明啲人。我係諗極都諗唔明，通街都係車可以偷，點解要偷到去巡官屋企啫？繼續問咯。喂，同埋我律師嚟咗喎，等咗幾個鐘㗎啦，你想我拖下佢？疑犯見律師係佢權利嚟㗎嘛，俾佢見啦。好啊。Madam， 現場報告有發現，鑑證組喺出事嘅電單車上面揾到唔屬於佢嘅漆油痕跡，估計係兩架車猛烈碰撞嗰陣留低。咁佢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漆油痕跡去揾出係一架咩車？只係分辨到係歐洲車或者日本車，不過喺現場執到嘅車頭燈碎片，鑑證組話好有可能係日本車，但仍然需要揾翻撞電單車嗰架車取證化驗，先至可以確認。你係話日本車？再加上有碰撞痕跡，同埋現場揾到車頭燈碎片。Yes, madam。有警察嚟咗學校，我走咗啊！係，喂，你好，係，我係後生家長嚟嘅。我見到學校有警察喎，唔知發生咩事咧？哦，失事報警，好，唔該晒。係，巡官，唐某板嚟咗。唐某板咩事啊？巡官，請問你嘅車而家喺邊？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
但傷勢都好嚴重下。最關鍵係睇阿哥醒唔醒得翻啫。我韓輝龍個仔冇咁容易冧，佢一定好得翻。阿爸，我覺得阿哥呢單嘢應該唔係意外。你而家要小心睇住你阿哥，其他嘢你都唔好理。最緊要唔好輕舉妄動。一定係職場佢哋做㗎，所以先至咁將阿哥似條嘢咁劈喺路邊啊！除咗佢哋，冇人夠膽咁做㗎。你做翻自己中意要做嘅嘢。將來我呢個位係你阿哥坐嘅，你好多嘢你都唔知嘅。醒翻之後，自然知道自己點樣做。阿爸，我唔係想插手啲乜嘢，我只係想話你知，佢唔係淨係你個仔嚟㗎，佢都係我阿哥啊！我去嗰度睇過啦，有可能係撞我哥嘅人留低嘅。交俾林姨，佢知道點樣做。你俾啲差佬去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我唔信佢哋啊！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啊！你知唔知點解？我盡量唔俾你插手，係以防萬一啊！我有2個仔。我都要留有口着㗎。你真係以為姓秦嗰個法官就可以定我罪，等我坐監？豪講好多嘢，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嘅。車頭燈換咗，但係啲刮痕仲未搞掂。係。因為啲刮痕咧就要等低嘅車房先做到嘅。我見佢唔影響揸車，咪諗住假日先拎去。喺邊度整㗎？邊間車房我唔係好清楚，因為係法院個司機安排。喂，即刻去法院指定嘅車房。啱啱有一架香檳金嘅雅閣喺佢哋嗰度換咗間車頭燈。將所有嘅零件同埋碎片全部同我拎晒翻嚟。好。係咪有啲嘢我需要知道嘅？全官，我哋而家懷疑撞到韓江嗰架車，就係你報失嘅呢架車。個疑犯認咗啦？冇，佢乜都冇講。但係我哋有足夠嘅證據顯示，呢個機會非常之大。所以而家要扣留你架車，俾鑑證科做嘢，取證、化驗、核對，包括車上面嘅刮痕、車頭燈嘅碎片同埋呢啲漆油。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將車匙交俾我。鑑證科嗰邊做完嘢就會通知你。需要幾耐到？放心啦，我會同佢打聲招呼，叫佢哋快啲。嗨，長官，頭波板，哇，又相見合璧，呢次又邊個冇你咁好彩啊？秦官咧係我哋法院嘅正義之光嚟嘅，仲有警隊支持，民意又爆晒燈，經做法院院長個聲望亦好高嘅。勞管你謙啫。誒，唔阻你哋啦，相見合璧。秦官啊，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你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喐手打人，我可以幫你告佢。佢哋係咪恐嚇你要屈你啊？如果你唔出聲，佢哋下次可能會落手更加重。但係如果你夠膽企出嚟，
我可以幫你告佢哋過分使用暴力。唔使啦，我唔想惹其他麻煩。你仲有其他麻煩？你而家係咪要我正式接受調查？如果係嘅話，可能都需要有啲法律文件。唔係接受調查，係協助調查，幫我哋翻去認一認個犯啫。今日凌晨時分，韓灰龍同埋戚長榮嘅咧，為咗爭地盤大打出手，10幾個傷，3個危殆，呢啲只係佢哋嘅家常便飯。如果俾韓灰龍知道撞到佢個仔嘅係戚長榮嘅人，又唔知要死幾多人。你又可以點？我可以盡快捉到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將佢繩之於法，俾韓灰龍一個交代。咁樣係平息呢一場風波最好嘅辦法。如果唔係，呢件事只會沒完沒了。我知道你曾經有偷車同埋偷嘢嘅案底，但係因為未成年，所以輕判。但係呢啲都過咗去啦。你今年18歲。佢哋會以成年人嚟起訴你，或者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幫你求情，例如你屋企嘅環境。我嚟之前見過你阿媽，佢話佢好擔心你，佢係咁問我你幾時可以返屋企。你阿媽話：你屋企唔可以冇咗你，有3個細佬妹，阿爸又走咗，你係屋企唯一嘅依靠。我需要你話俾我聽，你喺俾警察拉之前發生嘅所有情況，我全部都要清楚知道，咁我先有辦法可以幫到你。我係你嘅代表律師，我嘅職責係保障你嘅權益。你要記住，接受任何問話嘅時候，你都要要求有律師在場，而我就係你嘅律師，明唔明白？巡官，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正式入紙申請，邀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嘅話，我一樣可以做到。但我同你之間需要搞呢啲官樣文章咩？越早解決呢件事，就少一個無辜嘅人受傷害。巡官，麻煩你一次啊，好嗎？咁樣辦，我希望我個名同我身份唔好曝光。仲有，雖然係我外母做登記車主，但係有咩事你揾我得。佢話晒都係退休法官，我唔想騷擾到佢。完全明白，巡官。我知道今次呢件事牽涉到海虎龍，你會有啲緊張，但我向你保證，所有嘅信息絕對保密。你陣間幫手望望個反得㗎啦。哦，我哋而家去緊認人房係嘛？當然啦，嗰間房個反見唔到你，放心。嗯。高華，你唔好話我太行啊！我冇偷車啊！你唔好話我冇偷車，講啦！我冇偷車，仆街！你唔好話我啊！你唔好話我啊！仆街！真係冇偷車！你唔好啊！仆街！唔鬆手！在咩度？在巡官，俾佢走！唔好意思啊，巡官，冇嚇親你啊嘛。冇。個犯好似認得你咁喎。
你記唔記得喺咩情況底下見過佢？或者你認唔認得你見過佢啊？我記得嗰日我大概10點鐘到出門口，佢當時好似喺屋對面出現過。好，真係好唔好意思，我送你落去。嗱，維維啊，最近咧屋企架車俾人偷咗喎嚇，你知唔知係咩事啊？阿爸同你講咗？佢梗係咩都唔會同我講啦。不過運輸署佢見個車係我名登記噶嘛，咁咪通知我話架車已經揾翻咯。你哋嗰區本來治安不嬲都好好㗎，點解會俾人偷車咧？維維啊，你以後有咩事咧，你要同婆婆講啊，知唔知啊？嚇，唔好好似你媽咪咁樣。婆婆，你唔好再講啦，我走先啊。維維，其實頭先個僆仔，佢塊面點解咁多傷痕嘅？佢拒捕，都只不過係偷車啫，都要咁重手啊？長官，佢唔係普通嘅僆仔，佢係嚟自舊城區。上個月啫嘛，我有個伙計俾個舊城區嘅人捅咗一刀，而家仲瞓緊喺醫院，揸住架偷翻嚟嘅車，邊個知道佢身上面有刀定係有槍？換着係你，會唔會攞自己條命嚟搞飛？對付犯罪分子，一啲都唔可以手軟。停一停車，唔該。因為，唔好走，唔好走，唔好走，差人後邊，差人，唔好走。阿爸，警察揾到你學校啦。我問過噶啦，失竊案嚟就同你冇關噶，唔使驚啊。不如俾佢哋拉我啦，咁你都唔使煩。你以為俾人拉咗就冇事啊？韓飛龍會放過你咩？會放過我？嗱，你大個仔噶啦，你係咪想報警先？而家警察就喺後邊，你有嘢講嘅，想同佢講嘅就講，你同佢講啊，嚟啊！秦一偉，咩事激到老豆咁嬲啊？你係咪有嘢想講？冇嘢啊！都咁大個仔啦，有陣時真係唔知佢諗乜噶喎。後生仔係咁噶啦。上車。法官大人，辯方認為我嘅當事人馬山寶嘅行為並唔係偷車，而係揸咗一架唔知道已經報失咗嘅車而被逮捕。並且喺審訊嘅期間，有理由懷疑警方使用過分暴力，所以辯方對指控嘅正當性保持存疑。法官大人，辯方律師之前一直未有對警方嘅調查作出質疑，而家故意提出，明顯係想混淆庭上要討論嘅重點。法官大人，辯方堅持要求取保候審，將我嘅當事人轉移到去一個安全嘅地方。辯方律師，我會駁回你嘅要求，因為本席收到一啲暫時唔可以喺庭上公開嘅信息。唔適宜喺庭上公開。法官大人，有關辯方提出所有嘅疑點，本席認為應該由控方進行為期7日嘅補充偵查，到時重新開庭審訊。呢7日，馬山寶仍然要喺警署拘留，不得取保候審。咩都唔好講。
你唔會有事嘅。點解要拘留佢7日？你又話佢好快可以翻到屋企嘅？陳女士，俾啲時間我，請你相信我。